阿喵，阿咪有嘢講，睇完香港場啦！我哋而家嚟講下觀後感。West side till I die. Give me the real hook, man. If I rule the world, yeah, I do it all. Yeah. 唉，好灰咯！我哋排咗全日隊咯。我哋之前咪叫大家嚟揾我哋影相啦，攞小禮物嘅。即係其實我哋因為要排彩排啦，跟住要排 standing 啦，跟住其實嗰個時間無間斷咁樣排。即係我上晝去完彩排排完咧，跟住我哋即刻衝翻落去下係排 standing， 係衝咯，係 run 咯，真係 run 咯。我哋跑嗰陣咧，跟住見到 Monpa 同埋 Sherry 啦，但係我哋冇打招呼，因為咧今日阿咪冇嘢講，太忙。同埋有朋友仔同我哋，你嗰刻阿咪有嘢講，我哋阿咪今日冇嘢講，唔好意思，我哋溫緊。跟住落到去樓下都好亂啊！佢嗰啲檢查啲袋咧勁亂咯，排勁。同埋今次真係好嚴，金屬又唔理，但係韓國都冇，韓國冇 check 㗎，佢冇掃你金屬，冇㗎。韓國就係入面啲唔理你影。韓國場咧，佢出面咪有勁多佢哋嗰啲樣、嗰啲牌、嗰啲 banner，佢任影嘅。但係香港場一個都冇。之前見到有啲人企人嗰啲牌嘅，但係我哋因為佢有排企位咧，所以我哋影唔到。原來啱好就喺我哋中間嗰段時間，有人影咗俾我睇，原來喺中間嗰段時間我哋影唔到，跟住一份應援物都拎唔到。係啊，我一份都拎，一把線都拎唔到。咩事啊？有好多人 DM 我哋話想送禮物俾我哋啦，同我哋交換禮物啦，各樣咁樣啦，但係我哋完全對你哋唔住，我哋唔係想自罵，我哋困咗一條隊裏面。係啊。因為佢入咗又唔出得翻嚟，我個 friend 誤會咗咯，以為 standing 咧即係越早越好啦，跟住排咗3個鐘喺入邊。但係其實唔係嘅，我哋係因為彩排係要就真係先到先得啦，彩排就咁，所以我哋先要咁早去排咯。跟住入到會場排企位啦，我哋咧就企喺 B1 嘅，咁跟住我哋企咗喺 B1 嘅後面角落頭啦，我哋就喺嗰個角落頭度識咗好幾個好開心嘅阿咪嗰組朋友。如果你見到咧無啦咧角落頭咧有堆人咧喺度大叫啦，喺度跳舞啦，喺度嗰啲就係嗰個角落頭啦。開 show 嘅時候咧，咁佢第一首係 Not Today 嘅。我哋本身一開始個 plan 咧都仲係企喺小舞台嗰度，諗住死守小舞台。但係小舞台嗰度超誇張，唔係講笑，好似打仗咁咧，全部人咧係已經隔咗成5層人啦，起碼嗰度有。雖然 Not Today 係喺大舞台嗰度表演啦，但係小舞台啲人都唔走咯，過去咯。跟住我決定唔得，我要過去啦。係啊，其實前面真係冇人㗎，即係可以一行過去就係頭3行㗎啦。咁近咯，但係因為遠咧，你企得遠啲望，反而佢哋好近。係啊，但係小舞台嗰度咧，因為前面已經太多人，跟住個位又好窄咧，跟住連埋啲手幅啊乜乜我都係真乜都睇唔到，咁所以我哋決定去前面。今次佢 solo 咧全部都係大舞台，除咗我媽媽，但我媽媽都知佢會收，媽媽得次，但係連拉都喺大舞台，跟住我覺得喺大舞台其實都幾抵啊！即係我哋之前咧去韓國場都係睇細嗰個，大嗰其實我真係睇唔清嘅，今次我覺得好清楚咯，睇大嗰個，但係補翻上次係睇唔到嘅嘢咯，一啲我覺得嗰個咧今次跳得放咗，因為可能韓國場佢第一次表演嗰首歌咧有少少拘謹咯，我覺得啦。跟住拉咧，我覺得點解咪咪件衫個 deep V 高咗嘅？點解變咗高領嘅？唔係，佢今次除咗兩邊有冇啦？係啊，佢有除啊，兩邊係除咯。咁近睇 first 咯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好要力㗎。跟住佢咪冇鋼琴啊？但係有啊，但係冇升上去，冇嗰個升喎。係啊，即係佢有好多同韓國場，係咯，冇晒嗰啲嘢。一開頭嗰個講啲時候冇咗啦，係啦，跟住好多嘢都冇晒咯。其實其他外地場都係啊，但係因為冇辦法做到係咯，但係係咯。跟住 reception 咧，我都係第一次咁近睇嗰個 stage 啦，跟住見到個電話亭喺，係啊，我真係睇唔清㗎，超靚啊！然之後咧，個個都叫 Kim Namjoon，我覺得好有 feel 呢個。
跟住我今次先知原來太太跟埋佢上去個電話亭，我今次先知咯。電話亭度落嚟。我之前以為佢後尾先上去嘅，原來佢早已經上喺後面。跟住今次喺大舞台嗰度等佢翻埋嚟跳大合唱嗰啲啦，跟住佢去咗，佢有啊嘛個台度。我覺得佢唱媽媽真係不得了啊！跟住阿 Wick， 佢，我覺得大哥唱歌真係好穩定。我想講阿 Wick，我聽得唔係好清楚，因為咧前面嗰邊咧啲 ARMY 角，即係成首歌都唱咧，跟住好大聲咧，跟住個音響又唱得好，音響係啊，跟住個音響又唔好咧，跟住基本上大哥高音嗰啲話我全部淨係聽到隔離 ARMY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唔係 ARMY 嘅錯，我覺得係音響嘅錯咯，即係我覺得 EXO 應該扭大啲個聲，因為入邊全部聲嚟嘅音響不嬲都衰㗎啦，其實即係同埋係我哋嗰個企位嗰個喇叭應該特別差咯。係啊，我都覺。跟住到 Cypher 咧，我接到乜嘢聲？接到啦，今次但係我接到啦。原來 J-Hope 嗰邊都有撥㗎，跟住原來係啊，因為我聽啱啱好就問嘅係我哋呢一邊咯，第一日聽聽都有撥添嘛，係啊，佢好似幾邊都有嘅，跟住佢一飲完一啖，跟住就我成塊面都係，同埋雞雞都有啊，係啊，跟住仲個個都有有，跟住仲多過我喺韓國嗰啲聖水咯，係成面都係，都唔知抹唔抹。我覺得咧，佢可能揈咗咁多場已經好順手咧，知道你點樣揈先揈到最多人接觸到。我想講有一滴跑咗我個口裏。咁你有冇甜一甜？我唔知應該覺得核突地怕醜咯，好怕醜。跟住咧，香港場其實我哋睇企位睇得有啲灰嘅，因為咧前面好多人舉手幅啦，同埋線啦，跟住即係舉唔係問題，但係咧佢哋係全場舉。係啊，即係例如佢中意，可能佢中意果果，跟住咧果果行過嚟，佢就會舉高果果把線，跟住我就永遠都睇唔到果果。佢哋係連果果唔行過嚟都舉啊！係啊，前面永遠有個果果咯，跟住呢邊永遠有個南進咯，跟住永遠舉住啲手幅，我乜都睇唔到咯。同埋係就算全場熄咗燈，佢哋都照舉。咁但係即係我明你好想俾佢知道你喺度，你係喺度，但係後面啲人睇唔到。係啊，即係大家都係ARMY，大家都想睇佢哋啫。咁係咯。我覺得你啲手係咪可以休息下，放喺俾後面嘅人睇下？唔係，同埋你舉就淨係舉到大概自己，好似韓國咁咯，舉到自己遮塊面，你睇到佢哋咁樣咯。因為韓國場啲人舉都係。其實我寧願大家拎 ARMY 幫多過拎手幅，我唔知點解啲人中意拎手幅，可能中意吸引佢注意。睇翻嗰陣時咧，我見到支邊跣親，跟住佢哋我睇唔到啊，跟住我嗰陣見到支邊跣親，跟住之後，Suga 好似仲想扶佢喎，點解跌親嘅？係 Suga 我見到好似係 Suga 咯，係啊，我淨係見到佢轉歌嗰時咧，喺我啱啱望住 B1 嗰邊，我見佢喺度笑咯，唔知笑咩。佢成個搭咗向後搭咗。我係之後睇翻拍先知。係啊，但係因為話啲水咧，之前Cypher咧咪啲水咧太濕啊，跟住我睇翻啲人咧寫翻話佢唔知有個空隙位咧，就喺個台邊度叫啲工作人員話慢慢啊嘛，係啊。但係咧，我又聽人講話，因為 Cypher 佢哋啲水咧係向台下潑㗎嘛，所以理論上台上面應該去。唔係，因為佢哋着皮鞋咧，可能有時揈咗少少，踩下咧，踩一下就一嘢就先㗎啦。但係我估佢應該唔係好傷
我睇翻犯法，因為佢似係覺得自己攞咗2日都試，因為佢13號又係跌啊嘛，自己踩變自己件衫。我估佢唔係真係應該好唔中意喺台度跌親咯。係啊，佢應該覺得自己點解你？哇！最好第一日都有，但係好快彈翻嚟，超快彈翻起喎。好中意香港。